唔該。佢唔喺，地鐵站唔喺呢度。唔喺，呢度冇充電寶。呢度。唔該，請問廁所喺邊度？唔該，請問廁所喺邊度？唔該，請問廁所喺邊度？廁所。唔該，請問廁所喺邊度？喺邊度？呢度冇餐廳。呢度冇餐廳。呢度。嗰度。呢度冇銀行。呢度冇銀行。冇唔該，請問電梯喺邊度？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店？唔該，請問呢度唔該，請問呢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店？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店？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店？我唔知巴士站喺邊度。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？新鲜事物并不可怕，你要试了才知道。如果你来体验 Super， 他们在免费试用到期前2天就会发消息提醒你。假如你不想续订，当时取消就行。绝对的乐趣。充電寶，請問呢度有冇銀行？請呢度。巴士站。唔好意思，巴士站唔喺呢度。服務台，呢度有一個充電寶。唔喺。你好，請問售票處喺邊度？廁所。唔該，請問電梯喺邊度？唔該，請問。
點行？請問售票處喺邊度？唔好意思，我站點，唔知，站點。唔好意思，我唔知，啊，呢冇餐廳出口喺嗰度。請問，唔該，呢度有冇？唔該，有冇未呢？請問，唔該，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微信餐廳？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？便利店。所以你豪横地买了5个视频网站会员，却没舍得买 Super 家庭套餐，有点尴尬啊。家庭套餐可以加5个人，每个人都有无限能量。我哋行路啦。行路，行路，行路。我哋啦。我哋搭的士啦。有排過咗。我都喺地鐵站入面，搵唔到你噃。